我哋嘅其他點心度咗，因為呢個最貴咯，26蚊蝦餃4粒，4粒，仲有雞仔餅係有試食嘅，不過呢兜唔係試食嘅。咩啊？葡撻？係咯，係喎，好靚啊！都幾包3啊！你食得落翻去。仲有呢啲應該係果嚟嘅，我估沙果，同埋喺呢度咧係會見到好多唔同種類嘅。今日係一個星期六，有個快遞喺地下。我哋而家去黃埔古港飲食啦，因為而家已經10點半啦，塞車。呢度係黃埔大道隧道，大塞車。黃埔大道喺邊個區？喺天河區。咁啊，黃埔古港喺邊個區？海珠區。咁黃埔到底喺邊度？喺廣州。所以啊，廣州地名嚟咁嘅。哇！終於嚟到入去黃埔古港嗰條路，又落雨。咁啊，落雨又冇咁熱啦。落雨又冇個，不過呢個天氣唔熱㗎啦，11月。係冇錯。開始冷空氣嚟㗎啦。我睇緊呢條影片嘅時候，應該會更為涼爽。係啊。因為最熱就係早2日。交通路線。交通路線咧就係去到萬勝圍地鐵站。嗰個係幾號線啊？我記得8號線。8號線。8號線，有冇2號線？係有一個交匯站嚟嘅。8號線嚟嘅。咁然之後咧就行路就唔好滯啦。行路一路坐巴士行入去咯。睇下左邊呢個。係啦，坐部巴士。咁就得㗎啦。跟住佢個巴士就行黃埔古港啊，都係一個旅遊景點。你可以睇下，真係黃埔嗰時以前嘅舊港口。港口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講歷史景點嘅就，最主要咧入邊有嘢食，冇嘢食嘅又平又靚嗰啲嘢食。最緊要有嘢食嘅啫，廣州人。係啊，冇嘢食啊，冇嘢食啊，幾有文化底蘊咧。冇用。都冇咩。麻煩啲啦。係啊，冇咩吸引力嘅。係啊。一有嘢食咧，就冇乜文化底蘊咧，都得㗎啦。係啊，嗰啲花生糖10蚊一斤。不過唔知今日點啊？又有嗰啲羊肚2蚊啊，雞屎果啊嗰啲咁嘅嘢，即係本地特產。仲有呢度有碌鵝。仲有貓記嗰個艇仔粥。人太多，我哋去食碌鵝。好嘛？碌鵝又得，艇仔粥又得。太多就都係嗰個首選。而家朝頭早，我哋就想去飲茶。好多廣州阿姨約埋一齊過嚟呢度㗎。即係因為呢啲景點啊，喺市區入邊啊，唔使話去好遠咯。又話落雨都嚟啊，大佬啲人。所以你話廣州人就係咁㗎啦。呢啲就係即係呢度咧，好少話基本上都係廣州人自己嚟嘅呢啲景點，因為佢唔係一啲好知名嘅景點，其實係一條村嚟啫嘛。卒之都係落雨嚟到黃埔古港，咁我哋都好耐未嚟過。其實原先咧，我計劃今日去琶洲睇下車展，咁但係即係都要食嘢㗎。咁咧，突然間咧食嘢咧又變咗係今日嘅主題，而不是去車展啦。車展嗰啲得人去到就去啦。係喎，好多人嚟喎。呢度咧就叫做石基村。我哋通常咧就會叫黃埔古港。咁啊呢度咧就係食下啲艇仔粥啊嗰啲咁嘅咯。哦，15蚊封頂一日啊？8蚊啊今日。今日係8蚊，8蚊都平啦。唔係，佢唔係一日，佢係一日係40蚊，10蚊都平啦。市區嗰啲，我哋樓下80蚊一日封頂。咧就係巴士站，咁最好嘅最慳皮嘅辦法咧，就係坐地鐵去到萬勝圍站，咁然之後咧就坐巴士入嚟，坐幾個站嘅就好快嘅。行路就真係唔好考慮啊！咁如果你話哎呀好驚多人咯，唔識坐巴士打架車咧，都唔使你好多錢嘅啫。不過咧坐巴士咧就因為其實幾個站又冇乜所謂嘅，係人會比較多。你幾耐未見過巴士有咁多人㗎？係啊，幾耐未見過有咁多人啦？因為你肯定要坐。係啦，咁你除非打車，不過咧嗰啲嚟呢度玩嗰啲阿姨咧好精打細算㗎。
佢唔會話打車咁，好少嘅。可惜咧，今日天氣就差啲啦。其實琴日咧，通常我哋每一日都會拍攝影片嘅，但係琴日咧星期五啊，又係落咗一日雨啊，颱風雨啊，咁冇辦法啦嚇。今日諗住天氣會好啲出嚟咧，諗唔到都有少少雨。不過我哋風雨不改啊嚇。黃埔古港呢度就叫做叔叔阿姨咧嚟食下靚嘢啦，又或者唔係飲奶茶，又或者買下嗰啲當地嘅特產啊。前面仲有好多。同埋我哋好中意食呢度嘅花生糖啊！當你落咗巴士之後咧，其實就唔需要好麻煩嘅，你沿住呢條路一路行就得㗎啦。你會見到呢啲新起嘅鋪頭冇乜人，好正常㗎，因為大家嚟黃埔古港唔係為咗睇呢啲嘅。另外呢度仲有幾樣嘢好值得食嘅，艇仔粥啦，先有講過幾原始嘅整得，咁同埋仲有咧碌鵝都好好嘅，仲有一種咧就係雙皮奶，大家佢係估唔到薑撞奶雙皮奶呢度都係好好嘅。咁大家就會話：你成日唔去行天河咁？如果大家去開天河咧，咁呢度都係東邊嚟啊，其實要去天河咧都唔係好麻煩嘅啫。哇！生猛海鮮，今日係星期六，螺絲蝦88蚊一斤。係啊，呢度有海鮮酒家㗎。大家如果喺市中心譬如話江南大道咁啊，江南西咁想過嚟，我都唔諗啊，我要打車。我全程打車，地鐵我唔坐啊咁咧，你搜索個地址咧就叫做石基村，石頭嘅石啊，基本嘅基，石基村咁就得㗎啦。咁落咗車就係先行我哋嗰個巴士站嗰度咯。咁一路行，你同阿司機講我石基村黃埔古港咁，基本上啲司機哥哥都識嘅。有阿姨攞出嚟賣餸啦，水果啦，唔貴㗎呢邊。當之前我哋都買過啦，又或者一啲蜜糖啦，以前呢度係賣菜，好似企理咗、整潔咗，但係一樣都係會有嘅咯。阿姨啊，賣羊肚，大家好喜歡食腸粉咧，呢間據說都唔錯㗎嚇。佢係嗰種大盤嘅腸粉嚟嘅，番禺嘅做法。咁落雨啊，未有人喺度嚟賣嗰啲麥芽糖啊、花生糖啊，唔知有冇咧？前邊我哋好中意食嘅，仲有化州吉紅啦、專賣店啦、從化特產啦，花生糖啦，係啊，等陣買定依家買啊？而家買啊，又得㗎嗱，我哋好中意食呢度嘅花生糖，佢係嗰啲糖咧又唔會係太甜啦。該軟嘅軟，該硬咯。咁有啲咧就成餅嘅，佢就已經係做好嘅。有啲咧就現場做咯。仲有冇其他？買呢啲啊，幾錢一個？嗰個係10蚊啊。平嘅，靚仔又嚟買糖啊！呢啲幾多錢啊？85一斤。呢啲都係我。冇，嗰個40。好生意，就算係落雨都好咧。風雨不改，而家啲雨越落越大，好多人專程翻嚟買嘅，包括我哋。咁佢有盒裝㗎啦，又有呢啲揼餅啊，我哋叫做即係炒米餅係啦。咁再嚟呢度咧就食麵，而家未有開始煲仔飯啦，都有晏少少就有㗎啦，都係好好嘅，大家記住啦。你唔中意食煲仔飯，你咪食雲吞麵咯，炒牛河呢度都好好嘅價錢大家睇下10幾蚊㗎，最貴嗰個牛粥15，煲仔飯佢未寫價錢出嚟。唔好講咁多住，我哋而家先去飲咗茶先肚餓啦。有豬腳薑，佢老婆話好香，搞到想食。飲咗茶先啦，仲有手信賣添，幾過癮啊！呢度就係茶樓，哇，好似好鄉村特色咁喎。有啲咩食咧？
圓中燉湯蘿蔔牛奶幾靚啊！裏邊唔好以為我扯喺賣手信嗰度咪入得咯。嗱，呢度係賣手信嘅，呢度上去咧就飲茶嘅。見咧阿師傅仔就喺度整緊嗰啲特產啦，應該係雞仔餅嚟嘅我估。講得咁好，又再講清楚交通路線係點啊？呢度係幾複雜嘅。先咧，佢係位於嗱呢度，呢度係海珠區嚟㗎嚇。咁啊呢度天河啦，呢度就越秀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寫住地鐵博物館嘅地方咧，其實就係萬勝圍地鐵站啦。咁喺呢度可以換成4號線。同埋8號線嘅2號線喺邊度咧？大家記唔記得我哋上一集嘅影片咧，咪去到嗰個叫做南沙嘅嗰度就係4號線啦。咁當然啦，好遠嘅嚇。喺呢個萬勝圍地鐵站坐巴士過嚟，去到萬勝圍地鐵站咧有2款車，步行5分鐘，即係先頭我哋停車嗰度啦。坐呢個旅遊公交3線3蚊，又或者呢個229都係3蚊，咁啊性價比不是太高㗎嚇，就要睇你有幾多人啦。如果你話有4個人嘅話，咁啊梗係打部車，我覺得會好啲，因為4個人3蚊都12啦，不如打車。如果係喺嗰度揸車入嚟咧，就忽略不計嘅時間好快嘅。我哋咧就食點心嘅，咁咧呢度叫咗個缽仔飯啦。蝦餃王啲嘢例牌操作啦，咁佢哋呢度咧嗰啲焗嘅點心啊，咩皮蛋酥啊，就雞仔餅嗰啲係現場焗嘅。星巴靚葡撻咁得意嘅名，牛脷酥同埋至尊叉燒焗餐包，我哋要咗呢兩個。如果大家喜歡，可以再叫埋雞仔餅啊咁啲。其實我覺得如果佢有一個拼盤咁就完美嘅啦。仲有拼盤啊？哦，御手信大拼盤咁又太多啦，好似呢個。哦，餐包已經嚟啦，試下個叉燒。哦，係喎，佢可能唔想翻冰。哦，佢係咁樣嘅。嗱，我啊中意咁啊，老婆咧就唔中意咁啊。佢呢個係好似有啲肉碎咁喎，本身嘅感覺差唔多，我又覺得。小遺憾就係即係自己做嘅，但係就冇話熱辣辣啦。咁但係都冇問題啊！上邊芝麻都幾香。今年啲天氣比較奇怪，喺呢個南太平洋太平洋咧都唔叫南太平洋，有4個颱風，而家就係冇力嘅啲颱風。但係就唔似話夏天咁咯。包括今次颱風嚟到都好，最起碼香港都係幾個鐘頭唔使翻工嚇，同埋恒生指數都係繼續運作嘅，唔好俾佢靜。包括先頭我哋過嚟都係好少雨，唔算話好大風，吹到啲遮都會吹冧嗰種。我哋嘅其他點心到咗，因為呢個最貴咯，26蚊蝦餃4粒。4粒，1、2、3、4。咁隔離呢個飽肚嘅鳳爪就冇排骨，飯啊！我哋食咗條菜先啦，不如。仲有2條油菜咁喎。話説早幾日咧，有位觀眾咁咧，佢就向我反映，佢話去到一間都頗為出名嘅餐廳食雲吞麵，咁咧基本上都好滿意，但係咧佢發現一個小問題咧，就係佢點咗碟油菜，但係上嚟嘅係生菜。咁啊，究竟咧？佢講啊油菜佢喺佢嘅理解裏邊咧，應該咧係菜心啊，
咁啊，究竟有冇咩講究？其實冇嘅啊。有咩講究？應該其實咧，店家咧又有少少不足咧，就寫應該佢寫時令油菜咁就最好啦。時令咧，即係而家不時不食啊，而家乜嘢靚就食乜嘢菜。咁啊，而家咧其實係菜心都靚嘅，再凍啲咧就食生菜。咁啊，梗係啦，點解俾生菜咧？生菜平啊嘛。得幾多？都幾多鳳爪喎，4隻喎有。呢個鳳爪排骨鳳爪飯咧係22蚊。鳳爪又22蚊。因為你咁可能會多隻啦。可能係啊。咁你又多2條菜都有。如果大家以後翻嚟黃埔古港玩，過嚟呢邊玩咧，嗱呢個時候玩都好嘅。夏天都唔會太熱，夏天有夏天好玩，因為佢夏天嘅時候咧，時令嘅生果會更多嘅。同埋呢度冇話好似市中心咁嗰種熱法嘅，即係你唔似話去到北京路啊或者天河城啊嗰啲，你唔入去商場唔得㗎嚇。咁呢啲好多樹木，同埋呢度有好好嘅雙皮奶或者薑撞奶。至於我依家咧食粒蝦餃先啦，又睇下啲蝦餃肉啊，4粒會有，都係會黐住隔離個粒嘅。有汁喎。但有汁嘅。唔係，咬咗粒蝦餃喺呢邊走出嚟，佢個皮唔算話好硬嘅，但係個餡咧裏面有筍乾啦，唔係筍乾係筍哇！熱嘅喎。蝦啦，熱㗎，呢個好啊。啱係炸起。食埋個蝦餃先。嗱，雖然佢咧唔會話有啲汁滴出嚟嗰種感覺。但係蝦餃唔會，嗰隻蝦唔會好乾，係幾好。話個皮係正常表現嘅話咧，個餡好好，個餡係幾爽口得嚟，又唔會淨係得啲雪藏味，咁啊對得起呢個價錢。接落嚟試下呢個蒸飯嚟嘅，咁啊佢通常呢啲咧都係飯好咗先至再落鳳爪嘅，通常都係咁嘅，你好難會一齊蒸。如果唔係咧，會好奇怪嘅，即係好似嗰啲叫做攞鳳爪去煲粥嗰種感覺咯，唔會嘅。係蒸飯就係有呢個好處，就係一粒粒唔會削。你講唔係間間好。唔係間間，梗係唔係間間好啦。有啲人話再俾少少豉油落去，睇下近期都冇乜點食過鳳爪。冇乜點食鳳爪，你又走鬼咗北嗰間冇乜食嘅。有冇茶樓啊嗰邊？有啩。咩菜蘭嗰啲可能？菜蘭啩，我唔知啊。炸得幾通透，又唔會炸過咗火，可以啊。啲汁又調教得好。有一個好消息就係而家停咗雨啊，我見唔到人開遮。佢細細盤啊，份量都幾多。呢隻係呢隻我嘅。可唔可以攞啲飯先啊？嗰啲會唔會叫紫金醬咧？我唔好扮專家啦。鳳爪嗰啲汁咧落咗去下邊，好食。好食啊！呢個鳳爪。好食。好透嘅渣到。冇牙都食得到，好似我呢啲。有啲冇牙食得到嗰啲。因為有少少辣，嚟試下呢個咧。係，不如搣開佢一人一半咯。好熱㗎！呢個係牛脷酥，好似一隻牛嘅脷咁樣樣咯。好耐未食過。係啊，食邊嚿啊？呢個係脆嘅，呢嚿嘅。呢嚿啦，係啊。因為摸過冇所謂，因為都係我食嘅啫，今晚嚇。啱汁。佢中間呢度幾靚喎，整得。同埋佢唔算多油。油肯定有嘅，要。肯定要有油嘅，冇油唔得。還可以，油多嘅咧，呢度全部都係透明嘅，咬落好似炸過咁嘅。嗱，呢度起碼睇上去冇透明。我食過嗰啲中間呢個部位透明，哇，一言難盡。呢度多油嘅。佢南乳味唔算好重，但係咧都係鬆化嘅。外邊呢度係脆嘅，裏邊係鬆軟嘅，幾好，真係幾好。我先頭以為你會叫碗粥配呢個。就更好，就唔要嗰個飯咯。你開間間貓記嗰度食。
真係食唔到咁多。上意猶未盡嘅，咁你落到嚟咪可以再買啲翻去咯。工場嘅咁啊，新鮮聞下都香啦。呢啲咧就係啱啱做好咗嘅餅咯。因為未到遊客時間啫，其實係好火爆嘅呢度。呢度仲有雞仔餅啊，係有試食嘅，不過呢兜唔係試食嘅。咩啊？葡撻？係咯。係喎，好靚啊！都起包3蚊。你食得落咩？佢食唔落啦，已經。啱先我哋飲茶都點到止啊，因為佢呢度有。哦，嗰個包又係先頭嗰個啦。我都話人。係啊，梗係自己整啦，仲要攞貨，笑死人咩？5蚊一個就葡撻。而家已經停雨，咁啊開始啊食啦啊！廣州人最緊要食嘅，經濟差唔差呢啲好次要嘅。係啊，排第幾，全國排第幾都好次要嘅，真㗎，係啊。而好多遊客嚟到廣州咧，都係為咗食嘅。嘴咧係話，我贏咗你廣州啦！你睇我城市總有數據係叻過廣州嘅，都冇問題。但係咧，如果有時間坐飛機去邊度食咧，咁都係考慮廣州，因為點解咧？有訂票嘅代理公司顯示好大㗎嚇，佢就數據出咗嚟啦。佢話搜索國內啊嚇，2025年機票去最多嘅地方廣州，呢個好好食，食到飽晒啦我哋。食到飽晒，睇過，係啊。呢啲係幾錢啊？純斤腩嚟啊！我可以喎，你睇下。係喎。呢種係幾錢啊？呢種都係25蚊一碗。哦，都係25蚊一碗。我一係嗰隻碗喎。個位坐幾好，可惜我哋已經飽咗啦。如果唔係應該會呢個，佢嗰啲牛腩係真係好靚喎。因為已經檔開咗好耐。係啊，開咗好耐。佢仲要嗱，啱先聽見咧，本地人嚟做嘅。大佬嚟到呢度咧，呢度裝修中啊唔講啦嚇，喺嗰個位置上上面茶樓嘅，仲有呢個就值得食啦。呢個咧其他唔食咧都講得通。呢個咧就要試下薑撞奶，幾乎每一次嚟到呢度食嘅薑撞奶或雙皮奶咯。係啊，而家幾點鐘啊？12點啦，都唔早啦。因為佢除咗薑撞奶，仲有其他嘢。仲有小食啊，麵啊，好似都有㗎嚇。啱啱對住嗰度。係啊，先頭就係坐嗰個位啦。後邊嗰度都可以。幾舒服。仲有呢個餐廳咧，其實勁啊，生意隔離都係佢嘅，咁啊唔使驚冇位。同埋係咪真材實料？即係眼見為實啦。嗰啲薑出嚟擺喺度，咁啊話俾客人聽嗱，我哋係真材實料㗎咁咯。食小食又可以選擇呢度啦。坐得幾舒服嘅，即使到夏天都唔會覺得話好辛苦咯。天就最好啦，因為點解咧？飲一碗薑撞奶，冬天啊我講，哇成個身暖晒。而家食咧有少少壓力。呢個係賣咩啊？賣嗰啲雞仔餅啊！先頭落雨嘅啫，冇乜人氣啊！依家唔同啊！依家嗱擺晒台出嚟，因為今日星期六嘛，好悠閒嘅。哇，都有車入嚟喎，應該係佢本地啊，唔係喎，東莞車牌嘅。到廣州遊玩，如果你有時間，又諗緊唔知有咩地方去。以為係北京路，其實唔止。唔止，係仲有黃埔古港。我哋飲茶咧，其實嚟呢度咧就食小食都可以。我哋好耐冇飲過茶，就係咁解。幾耐未飲過茶？我喺武漢翻嚟之後咯，係啊，去荔灣湖飲咗次茶咯。我收多條豬皮啊，冇食。你係賣錢豬皮，咪攞嚟收多碗㗎。嗌你收多點講都係25啊。嚟，你俾5蚊雞我啦。豬皮都食嗰度嚟咁多咩？買2次咧，買開又唔知好唔好？唔知你放心啦，唔好食，你食嗰度做翻頭嚟啊！我真係講唔係講，係韌住我啦，賣豬腳賣魚皮，你韌住呢個起，呢個雞仔餅呢度，你同我試過一餐㗎啦。我啲豬腳薑啊，好香啊！佢係好中意食豬腳薑，翻去你阿媽都會煮嘅。食完就咳㗎啦。其實冬天食下係好嘅，呢度反而嗰啲網紅店冇晒喎。咁呢啲係賣手信嘅就肯定都會有。係啊，冇晒啲網紅店。手信店佢係現場做㗎蛋卷啊！喺呢度有現場蛋卷嘅。阿姨一下咁啊整出嚟咯，小朋友食咗特別開心。整完出嚟就係咁。不過咧穿就有呢樣唔好嘅，見下，小心啲咯。
呢度仲有好多農家菜賣，呢啲咧就真係農家菜嚟嘅，啱啱摘㗎以為，同埋仲有臘味咯，又或者雞屎果。再嚟呢度咧就係咁嘅，呢啲咧就唔係隔嚟食嘅喎，呢啲係隔嚟玩嘅喎，擺落屋企個魚缸嗰度。我女唔食嘅，有都係咁話嘅啫，有要嗰啲係需要。係啊，係養得生嘅。老婆魚就可以。係啊，唔止啊，好亂番薯葉，仲有呢啲應該係果嚟嘅，我估沙果，同埋喺呢度咧係會見到好多唔同種類嘅蔬菜，係完全唔識咩樣嘅。左邊呢個係咩？前草、桑枝，呢啲煲湯吧，應該係大椒花、臘魚乾。哇！停咗雨之後熱鬧喎，全部都係農民阿姨攞出嚟賣。之前上次嚟到咧，全部趕走晒㗎。今日咪唔同啦，咁先好㗎嘛。雖然你話係當地人擺檔啫，咁都可以喺自己條村擺下檔，冇催熟劑，甚至乎仲有蝦賣添。又或者番禺特產白香果，7蚊咋。阿姨話有烏蠅咧就唔怕食㗎啦，但係洗佢咯。仲有番石榴，你知我呢度仲有一個薑撞奶、雙皮奶餐廳嘅，好多㗎。喺後邊咧仲係大名鼎鼎嘅貓記。係啦，呢度後邊有貓記。係啊，呢度就係貓記，就係成個黃埔古港咧就從貓記開始熱鬧起身啦。貓記嘅地位咧喺黃埔古港咧係與眾不同㗎嚇。當精神領袖咁，因為就算門口呢啲阿姨咧，佢即係貓記喺裏邊啦，咁樣即係唔會話唔知啊咁咯。事實上咧，佢哋要令到黃埔古港熱鬧咧，其實就係貓記咯，柴火艇仔粥，想食一啲比較正宗嘅艇仔粥，又有少少遊客感覺啦，又唔會話個老細好惡嗰種咧，呢度就啱㗎啦。有啲個老細好惡嘅，呢度就係咁嘅環境啦。咁你可以喺呢度係食完先俾錢㗎嚇，人與人之間係好有信任嘅，呢度係真㗎。喺呢度自己攞嘢食就得㗎啦。佢老婆難道想食？佢除咗粥粉麵飯之外咧，仲有炸乳鴿啊嗰啲都有㗎咯，燒生蠔都有㗎咯。你想食咩？食唔到啊！太飽啦。2點大家都食得好開心，有路有亂，有遊客，有當地人，有小朋友都要過嚟食下貓記艇仔粥。好平嗰陣係環境啊冇而家咁好，即係唔係講經濟環境，係坐嘅環境冇而家咁好，就坐喺個竹棚嗰度食嘅。咁啊落雨咧，係喺個池塘上邊嘅，魚塘上邊嘅。咁然之後咧就試過有一次係落住雨，狂風暴雨，哇熱到咩咁，都係咁食。我唔記得係同你定係同阿姑姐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即係我其實都講過啦，廣州人咧係大概2000年前後，因為下江潮啊，咁咧就經濟比較差，大家都係要飲食㗎。咁然之後咧，滋生咗好多，唔好講滋生啊，衍生咗好多好似呢啲平靚正嘅美食出嚟咯。黃埔古港喺我哋廣州人心目中咧，係可以同白雲山齊名㗎。白雲山咧就行山咯，呢度咧政府搞係嗰度係政府部門嘅，你好似北京路呢啲都係。呢度咧就私人村做嘅，即係其實一條村。帶埋啲小朋友咪過嚟食咯。100蚊食到飽。我哋以前都成日嚟黃埔古港行。嗱，你一個粥即係6蚊，跟住你再叫多碟蝦蟹嗰啲人。炒粉炒麵，3個人50蚊，食到嘔，唔係食到飽。唔係食到飽，係食到嘔啊！真係。而且嗰啲嘢都幾好食。係啊，嗰啲艇仔粥一定要去試下。嗰種同埋嗰種現炒嗰種感覺咧，係與眾不同。過嚟喺呢度過去。就係黃
埔古港博物館啦。黃埔古港係咩？喺大概係1個星期之前啦，我曾經講過啊。廣州咧，其實從應該係宋朝開始啊，明朝、清朝就最發達，就係一個集散地，商品嘅集散地，冇乜嘢產出，但係好多商品咧都要經過呢度。咁啊，最明顯就係清朝啦，一口通商。咁當時黃埔古港咧就係一口通商嘅其中一個地方。咁如果你話13行嗰度係賣貨嘅咧，我哋可以理解到呢度咧就係倉庫，因為你好多嘢你唔可能去到賣貨前邊嗰度嚟逼住噶嘛，嗰個航運擺唔落噶嘛。呢度咧就夠水深，就可以喺呢度完成一個交割。商品喺海外運到嚟，咁啊要完成交割喎。你去到珠江邊水太淺唔得噶嘛，咁點辦咧？就嚟到呢度。喺呢度咧完成一個交割啊，驗貨啊，各種啦嚇。咁喺前邊咧仲有一個歌德堡號啊。歌德堡號咩咧？就係一個當時喺瑞典嘅一個商船咯，即係運貨過嚟嘅船。今日咧小朋友咧就喺度玩蟹嘅，係啊。咁喺度睇緊咩咧？佢哋將隻蟹掉落去下邊，等隻蟹喺下邊行下咁咯。正前方就係黃埔古港博物館咯。嗱，正前方唔使錢嘅，星期一休館。件事情咧要同大家講下，大家會唔會發覺近期點解我咁少放無人機嘅咧？其實係咁嘅。首先咧，我係一個好嚴重嘅畏高症啦，一放無人機我好驚。咁呢個都係次要，重點咧係到而家，即係先唔好講話有落雨先啦嚇。去到而家呢啲有秋天嘅季風咧，啲風吹起身咧唔同夏天啊。啲風一吹咧，咁個無人機唔知吹咗去邊，好難控制嘅。所以通常放無人機咧，我都係會選擇好熱嗰啲時間放。咁啊，大家回憶下係咪？只要冇落雨咧，我都會放。所以其實而家放無人機唔係一個好明智嘅選擇嚟嘅。咁但係咧呢度睇上去咧，遠處你又可以望到高樓大廈啦。嗱，譬如嗰邊咪琶洲嗰啲高樓大廈寫字樓咯。喂，呢度咧就有鄉土嘅感覺。我記得以前呢度仲有一坐船啊，過去對面江嗰度食嗰個碌鵝嘅。依家唔知啲人喺度等緊咩咧？嗰邊咪高樓大廈咯，塞車添啊！手打牛肉片30，豬肉，真菌炒肉片28嘅喎，鹹魚蒸肉餅28，清蒸鯇魚30嘅，哇抵食喎！呢邊係五柳蛋28，青瓜20。嗱，炒個豆芽真係18啦。哦，呢單嘢喺邊度啊？嚇，靚仔一路睇緊嘅時候，佢都覺得應該係要去試下咯。係喺嗰邊。因為離啲西堤35號。係，可能遠啲咧。唔係喺嗰邊。哦，仲有呢個正宗黃埔炒蛋，雖然呢度唔係黃埔區，但係叫黃埔古港，但係其實係幾近黃埔區嘅。係啊，呢啲平啲啊嘛。23㗎。你買咗啲小食咧，其實係可以坐喺呢度食嘅，有座位嘅。住呢個景咁，但係嗰個歌德堡好似唔見咗，係咪攞去維護定點咧？實在天公不作美啊！又落起大雨上嚟啦。颱風雨就係咁啊！啲小朋友都唔玩釣蟹咯，喺呢度釣緊啊！真係釣㗎。隻蟹咁就喺度跑嚟跑去咯。話說咧，清朝啊，1685年嘅時候咧，咁啲外國商船啊，要嚟同廣東做生意咧，第一件事先去澳門攞個牌先，即係或者叫做個簽注，或者當時冇咁多簽注呢一種概念啊嘛，簽注咗再過嚟呢度，咁嚟到呢度咧就停泊住嘅，咁啊既有我先頭所講嘅喺度卸低貨完成交割啦，第二個咧就係即係因為你唔可能全部船走晒去珠江河嗰度噶嘛。咁點辦咧？咪喺呢度等一等先，有船啦，
有位啦，就喺度有引船一路拖翻過去粵海關嗰度㗎。正係因為咁咧，黃埔古港啊逐漸取代咗澳門喎，咁啊成為咧廣州嘅外港啊。咁啊，然之後1757年嘅時候咧，咁啊清朝政府咧就撤銷咗江蘇啦、浙江啦同埋福建啊3個海關啊，淨係保留咗粵海關。廣州咧就成為唯一一個對外嘅貿易港口啦。咁啊，1758年到1837年咧，黃埔古港啊進入呢個鼎盛時期添，啊成為中國唯一一個外國嘅商船停泊嘅地方。咁啊，可以想象得到當時咧，呢度係非常之熱鬧。喺呢度咧，呢度行過去，仲會有一個外國人墓啊嘅墓地喺呢度嘅。咁時至今日咧，呢度咧就已經係變成咗一個吃喝玩樂啊、週末休閒嘅好去處啦。雖然古港呢啲博物館咧都係梗係由政府開始做起，但係美食呢方面咧，其實係村民自發做嘅。咁亦都應驗咗我經常所講嗰句咧，其實政府要盡量少參與呢啲項目，疏導好佢，即係唔好搞到烏煙瘴氣啊、污水橫流，咁就得㗎啦。黃埔古港就係一個好例子，唔好管，唔好理，等佢自己發展，等市場嚟做決定，咁咪得咯。到參觀博物館又免費，咁你嚟帶小朋友嚟呢度又可以睇下個博物館啦。當時原來廣州嘅歷史係咁㗎，了解下大灣區嘅發展啦，同埋帶佢去食艇仔粥。主要博物館咧就係呢度行入去嘅，呢度就有個牌坊。波德堡就係咁啦，帆船嚟㗎。梗係帆船啦，以前嘅。開到過嚟廣東做貿易啊！我哋上去過，係啊，有冇去過？唔記得啦，原先擺喺外邊嘅，但係而家唔知去咗邊咯。嗱，當時阿哥德堡號啊嚟到嘅時候咧，幾威水，一路駛過洲頭咀碼頭。呢啲係仿翻嘅啫。如果想印證我講嘅説話啱唔啱咧，你嚟廣州就可以睇得到，係咪清朝係最繁盛時期，廣州係做貿易嘅地方，所以咧亦都會有今日咧13行啊咁多做貿易嘅嗰啲商場啊，展貿會啊，係啊，包括我哋原先今日想去嗰個琶洲會館都係，因為喺外邊太大雨啦，所以應該唔去嘅機會好大。即係點解粵 A 就係粵 A，即係應該係你喺外國咧，廣州嘅地位就肯定就比你深圳雖然發達過廣州啫，係啊，但係你點都係啲人唔認識。嗱，我舉一個例子啊，喺外語嘅英文裏邊咧，譬如話深圳咁啊係漢語拼音嚟噶嘛，但係廣州咧其實係有另外一個字代替漢語拼音嘅廣州噶嘛，就係 Canton 嚇。咁但係當時因為佢哋理解錯，以為廣東就係廣州，但係至少係有咁嘅由來，包括機場啊、廣州塔啊，都係用翻呢個名嘅。機場嗰個代碼咧用 CAN， 唔係 G2ZC 啊或者咩嗰啲咁啊嘛。咁講明咧，好早外國人已經係知道廣州嘅，亦都包括瑞典，係咪？當時咪賣呢啲咯。咁你話係咪廣州做咧？都有。廣彩都有，但係好多咧都未必一定係出自廣州生產，有唔係冇，但係廣州咧絕對就係貿易嘅地方。呢個咧就係廣彩咁啊應該係廣州嘅嚇。亞運會海心沙
洲頭咀碼頭啊，嗰度寫住下邊。今日落雨，都即使係翻新出嚟呢個博物館咧，都係好有嶺南嘅味道啊！嚇，度咧就係模仿當時嗰啲貨物啊、交割啊嘅情景咯。大清都未亡，係啊，仲係大清，就已經未剪邊。咁啊，當地咧都肯定係有村民喺度居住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當時嗰個環境就係咁㗎啦，嗰啲村屋。省城大關外啊，省城省城咪就係廣州咯，即係越秀區。嗰個越秀區就其實就省城，即係嗰個粵海關啊。係啦，就係粵海關，應該大鐘樓嗰個位置。因為依度都係依度係港口嚟噶嘛，即係其他嗰啲嗰陣大鐘樓應該未好，因為大鐘樓係民國嘅，唔係清朝嘅。出口貨稅喺省城大關徵收外，其他嘅咩引船費啊、船嘅虧銀啊、買賣辦掛號銀呢啲就係喺黃埔古港嘅稅務所徵收。冇錯，呢個就係當時交稅嘅情景。係啊，你唔係所有稅都喺省城噶嘛，即係唔係喺越秀區。其實所講嘅省城係越秀區。冇錯，嘢就坐住喺度，有咩難決定到、處理唔到嘅，咪問大老爺點樣解決咯。嗰個係假㗎。嗰個假嘅。係象牙，假。以銀兩計㗎啦。哇！已經當時咁樣計數啊！貨物清單。冇疑查，42,000美元啦已經。49,000。哇！銀啊，一銀。黃埔村呢個余棟潮生平。首先咧，佢喺黃埔村出世，跟住喺香港讀書，跟住就去美國啦。去咗美國都係。仲有呢個村漢即係咩咧？無漢漢口，就係上次我坐高鐵落去行唔係行岳陽嗰度啦，係啊。呢度有。哇！鐵路部長，仲有漢粵村鐵路啊！鐵路，我哋幾時去睇下港九鐵路啊？唔落雨。香港嗰度仲有。香港因為而家去深圳坐。係最舊嗰條咯，係嘛？應該係咯。拆曬都港九。咁而家呢個地方喺邊咧？就應該喺大沙頭嗰度嘅。仲有嗰個就博物館啦，已經變咗。博物館咧。咁再嚟呢度咧，係咁熟口面嘅咧，其實就係長堤大馬路啦。呢一度已經拆咗啦，我記得呢度變咗醫院，呢棟仲喺度。呢棟係台山人起嘅愛群大廈。呢度拆咗啦，呢度。呢度拆咗啦。呢度係孫逸仙啊變成。淨係佢嘅隔離嗰度。咁同埋咧，呢個勁啊！你估下呢度係邊度啊？永漢路。咁熟嘅呢個係啊，北京路以前係咁樣樣㗎啦。係啊。永漢路啊嘛，係啊。永漢路。你真係估唔到喎。就係北京路喎。係啊。北京路原來係咁樣㗎喎，以前。拉車仔冇好似香港嗰啲舊相咁咯。馬路嚟啊嘛。人就多過車咁咯。舊廣州嘅圖片係咪？下邊咧有愛群大廈，其實都仲認得到嘅，但係上邊呢個真係認唔到，所以地標嘅重要性係幾緊要嘅。大概邊一棟都認冇可能認得出嘅。如果佢仲有嗰個白宮嗰個建築咧，即係嗰個財廳都仲認得到。而家冇完全認唔到，拆晒嘅。嗱呢度就認到，起碼我哋都講得出呢個已經拆咗，係咪？皇仁書院勁完全睇唔到啦已經，明信片啊！先知啊，原來呢位胡老先生咧，主持設計咗今中山四路、中山五路、北京路、海珠區嘅大部分道路。換言之，美國留過學喎，去過香港又睇過。去過香港睇過。即係你再翻嚟咁樣，你真係帶入一啲新嘅思想㗎啦。所以話我哋廣東人就係會帶啲新思彩、新嘅思想翻嚟，咪就係咁解啦。你唔可以封關閉國㗎嘛？封關閉國嘅，而家可能被剪邊啊。係，仲勁添。清政府派佢做駐美大使，
跟住仲收翻庚子賠款，賠多咗嗰啲錢出嚟添。都係黃埔古港人士喎。係啊，勁喎！咁呢條村出幾多勁人喎！係啊係。始終都係忍唔住，始終都係買咗嚟食。牛拖魚係古港奶婆薑撞奶，呢兩個嘢食咧，一個係叫燉鮮牛搓魚11蚊，一個咧紅豆雙皮奶都係11蚊嘅。嚇，薑撞奶就現場製作。紅豆上邊，下邊係雙皮奶。牛搓魚嚟到黃埔古港，點都要食啲嘢。試下老婆呢個，唔會好甜，都唔好濃奶味。係，嗱，通常我哋食呢啲糖水咧，甜品咧，廣州都係先睇下奶味夠唔夠先。第二個咧就唔好唔甜。應該佢係第一個條件就完全滿足到嘅。都唔會好甜嘅呢個。都唔會好甜。廣州人對甜品嘅最高嘅評價，唔甜。甜品就唔可以甜嘅。可能廣州天氣冇咁寒涼，啲人冇食咁多，冇飲咁多酒㗎，我估嘅唔知啊，份量都夠多。如果講奶味呢個仲濃啲。係呢個濃啲。即係牛拖魚呢個，呢個仲濃啲。呢個就有啲紅帶喺上邊，啲人都有少食嘅嗱。牛腩炆蘿蔔有啊，乾撈湯圓呢個好特別，未聽過。魚皮角手工唔平啊，22，但係佢夠膽寫手工，應該可以嘅。原先我哋諗住去呢個車展啊，廣交會展館 D 區睇下嘅，但係一來落雨，二來大塞車，不必啦嚇。原先睇下車模啊，車嘅 model 啊，睇靚女唔睇啦。呢個咧問咗阿姨啦，我哋咁買咗叫四角豆海南島特產，好似點樣炒啊？緊得啊靚女，3蚊一條。要啦，真係。早幾日我哋喺南山買咗啦，呢個豆就未見過啦。即係海南特產，即係好似秋葵咁嘅味㗎嘛？唔係，呢隻好爽。炒有肉，散散嘅入邊。冇散，又都冇散。就係批咗個皮咁啊，係啊，紮頭尾，紮邊。哦，紮頭尾。要唔要好似絲瓜咁誒切咗邊？唔使。乜都唔使，切開佢。好。咁紮個頭尾。今晚翻去食。好啊，好啊。好啊，好啊。兜用㗎。我哋終於咧翻到嚟越秀區啦，呢度算越秀區啦。冇落雨喎，地乾嘅，玻璃又乾嘅。我就係出門口嗰時睇個天氣預報話，仲要話有太陽㗎啦。鬼知去到黃埔古港嗰度話落雨，嗶聲。係啦，真係激死。所以天氣預報咧，都佢係指你定點所在嗰個點個天氣嘅咋，而家。人哋冇話俾你知誒，跨咗一個區有咩天氣啊嘛。係啊，笪地乾到。人哋睇見我哋部車覺得好奇怪，邊度落雨咧？佢喺度諗。係咯。妖，差的咁多都有幾米啫？大概20公里有冇啊？我哋而家翻到嚟屋企，呢個咧係現場直播啊，上網睇，仲落緊雨喎，真係有。好彩我哋冇。